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啦，又係小編啦。今日較為有少少空閒時間，就覺得係上演嘅試位啦。個個人話上言遠，有幾遠呢？其實唔遠嘅。好光嗰個就係上言啦。其實我覺得大埔都冇。係啦。阻住嗰度大埔唔遠。咁一陣帶你哋入去睇下裏邊嘅試位先啊！而家小編就帶大家去呢個 B3 475尺兩房緊住嘅單位啦。好，我哋入去先啦。好，咁左手邊咧就係一個鏡啦。Hi， 好，咁入嚟嘅廚房啦。其實廚房幾闊落㗎。仲要係煤氣爐添，一流。係啊，如果你話以400幾尺個廚房叫大㗎啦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呢度應該雪櫃啦。唔使開，咁唔好開，我哋放棄咗佢啊。好，咁左手邊第而家咧就係個廁所啊，名廁 very good。好，咁小編有試下拍佢先。有一格，佢都有格㗎。咁都唔窄嘅，好過小柏風嘅。小柏風真係窄嘅。好，咁呢個就算飛機職啦。咁帶你去第一間房，係啦，呢間房就喺廁所後邊嘅，都實用嘅，可以擺到張雙人床，即係你呢邊擺雙人床，係啦。咁你依邊擺一個櫃都得，或者依邊雙人床，係啦，依邊就擺翻個櫃，係啦，睇下你想點嘅啫。但係我覺得你依邊擺雙人床會好啲，因為有個窗，咁你可以睇個景，係啦。係冇風景睇嘅，哈哈。因為佢係示範單位。好，咁佢家具點佈置咧，你可以參考下嘅，基本上係啦。好，去到第二間房啦。呢間就會大過嗰間少少咯。係啦，咁呢間你當係主人房都 OK 嘅，仍然都係啦。佢啲插蘇位，我唔知佢想點。呢個插蘇位，如果你擺張床會較為短咯，你張床應該咁擺會好啲。係啦，咁你依邊其實可以做個櫃嘅，係啦。係啦 ，OK。咁然後咧就係冇噶啦。